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玩具時光。而新年到啦，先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新一年咧買多啲新玩具，恭喜恭喜！咁咧追開我頻道嘅朋友咧，都應該好耐冇聽過我把聲啦。咁咧新年啊嘛，咁我就諗住同大家拜下年啦，亦都想同大家玩下其他嘅新嘢啦。咁我就喺樓下玩具鋪咧就見到有好多盲盒啦，咁我就決定買一隻翻嚟同大家一齊玩下呢個盲盒嘅開箱嘅。咁今次我就買咗迪士尼30週年咧呢個 Toy Story 嘅盲盒版本啦。咁佢有巴斯光年啦、胡迪啦、翠絲啦、三眼仔啦，好，有豬扒啦，有唔係豬扒，火腿，佢叫火腿，盧蘇，仲有呢隻特別版嘅三眼仔啦。咁你問我就我其實都幾中意巴斯光年嘅，咁但係如果可以抽到隻特別版嘅三眼仔就好啦。廢話都唔講咁多啦，我哋不如馬上就開箱啦。都有啲緊張啊，唔知會開中隻咩咧？如果係巴斯光年或者特別版嘅三眼仔就好啦。噔，係嗱，入邊咧就仲有個袋嘅，睇下先，唔係兩嚿嘅，真係肯定唔係三眼仔啦，咁大個袋嘅，好，搣開去睇先。係我頭先講嘅巴斯光年啦。實在太開心啦！我話想抽巴斯光年就抽中巴斯光年啦，睇嚟今年真係新年行大運啦！咁我都唔可以淨係自己 keep 住呢啲運氣嘅，我都要同大家 share 嘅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最緊要今年可以開開心心買多啲新玩具。好啦，咁咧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